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媽索星。今日我哋要拆 PTCG 嘅第二彈寶石包，咁係伊貝包系列嘅。咁佢裏邊一盒啦有15包，每包有4張卡嘅。咁我哋拆之前都許願一下啦，有呢4張嘅全圖嘅伊貝。咁我許願係伊貝啊，伊貝都幾得意可愛嘅。咁我哋而家拆啦。聽講佢呢個包嘅話都有好多唔同嘅伊貝啦，好似話標配係大師球喎，唔知係咪咧？等我哋拆開睇下啦。裏邊有15包，咁我哋就睇下裏邊有啲咩啦。5包一組。會唔會出到？千祈唔好出能量啊！因為我好多朋友都拆到能量咯。跟住好似話能量係3星啊嘛，一出咗3星嘅話，就等於呢個包就完咗啦，已經點到黐住晒添。OK， 頭5包睇下啲咩，我哋一齊睇下啦，大家。月伊貝、水伊貝，睇下先有冇高咧？大師球，第一張大師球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落去睇下。水伊貝葉，又有大師球喎，係伊貝嘅大師球。好，啲伊貝嘅款式都好靚啊！伊貝，大師球，真係咪必中嘅大師球？包包都有咁樣好似。好，我哋睇下一張。中咗！係月伊貝啊！係月伊貝嘅全圖啊！哇！雖然冇中到我嘅伊貝，但係月伊貝全圖都非常 nice。我哋擺埋邊先。哇！我哋拆咗5包，中咗個全圖，接落嚟仲會唔會有咧？好，咁我哋開多5包，再睇一睇啦。好，搓開個口先，啲開口全部都黐埋晒。好 OK 啦，好5包，伊貝嘅全圖啦，仲有一張，好，大家一齊睇下。好，雷伊貝，仲有冇大師球咧？雷伊貝，係月伊貝嘅 V 啊！好，仲有冇咧？大師，係咪？月伊貝大師球，我爭啲走漏眼，爭啲睇漏咗佢啊！好，繼續下邊睇下先。好，冰伊貝嘅 V 啊！好，繼續睇下先，有冇咧？寶石包嘅仙子伊貝，仲有水伊貝大師球。呢5包都唔錯喎，有2張 V， 跟住仲有個寶石包嘅仙子伊貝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下邊啦。最後5包，究竟會唔會出到嘅伊貝咧？我嘅伊貝全圖。好，睇下先。再搓開佢先。伊貝全圖，伊貝全圖，許願一下先。好，睇下有冇啦。伊貝全圖，寶石包嘅伊貝，有冇咧？有冇咧？好，月伊貝嘅 V， 有冇大師球？有冇伊貝？有，仲有大師球。太陽伊貝嘅大師球。火伊貝大師球，月伊貝嘅 V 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總結嘅話就係開咗張月伊貝嘅全圖啦，都算一個大成功嘅。咁我哋伊貝包15包就開完啦。咁我哋雖然今日許願唔成功，但係我哋都開咗個月伊貝嘅全圖。咁仲有其他嘅一系列嘅大師球啦，我覺得都係非常靚同開心嘅，係啊，因為我真係
揾咗好耐啦，呢個伊貝包嘅盒。咁今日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